哇！咁多亭台樓㗎。啊！家姐咁樣講，係咁佢老係啱。做乜過㗎？西下打人中國啦，打人中好難頂，啱啱起步啫噃。琴晚成晚瞓唔到，飲啲咖啡，千祈唔好飲太啡啊！瞓覺之前。我平時飲啊，我工人，我容易一日飲2、3杯啊，太啡喎，佢係太過。佢根本唔用嘅入去口。係啦，我哋去到已經係一個有錢但係受苦嘅。唔係啊，8個月封力啫，我而家跟我個女仔，開心到打電話俾我。一個鐘搞掂？你又話半日？半日㗎啦，差唔多年起上嚟都。連埋來回交通啊，佢計埋。唔係喎，個字要吐出嚟咯，粵劇注重個吐字啊嘛，冇字幕㗎，你個電影咁啊，好似整個字幕，你講得唔清楚都睇字幕，補翻。咁耐啦，你哋諗緊嘢。上緊嚟啦！差唔多到啦。對唔住啊，仲有得上啊！冇乜㗎啦。冇乜誒，唔等於冇啊！你要理解嘅領導人嘅説話啊！好換㗎啦。啊換啊！我就嚟想死啊！哎呀，眼光。係啦，其實係呢條。上咗嚟墨徑啦！係啊。我哋上過啊嘛，我哋上過嚟啊嘛喺嗰度。點啊？左定右啊？左，落完礦坳。轉軚啦！啊，轉到！哇，好陰功啊！血跡斑斑。我都掛船。都凝固咗啦。起我隻腳。捉入隧道。推捉喎，要推捉行先。梗係啦。係咁砌嘅啫喎。哇！呢啲應該係佢哋種嘅，呢度係種嘅。細開啊！咦？呢個係新開喎，以前好似冇經過佢喎。以前唔覺眼有呢間嘢嘅喎。好似新景喎，唔覺意。有啦，新景咗。